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股速遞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IPO 叫做印象大紅袍啊！咁啊，公司咧係內地一家咧叫做文旅服務嘅企業喎嚇，咁就以一啲咧文旅嘅演出項目咧作為收益嘅嚇。咁啊，12月12號開始招股啦。12月17號早上9點30分就截止認購嚇。上市嘅日期係12月22號嘅，發行價格係3個4毫7至到咧4個1嚇。每手嘅入場費就4001蚊多啲，集資額相當之細啊，唔夠億半噃嚇。咁啊睇翻啦，行業咧就以一啲文旅項目發展相當叫做特殊嘅，而且針對性嘅一個小市場啦嚇。咁就同時間咧集資額只係1.5億喎。嗱，我覺得咧投機味就相當之濃，咁但係咧大家要小心波幅嚇。我係證監會持牌人，以上所講嘅股份咧，我係冇財務權益嘅。